有幾多人睇過《鐵達尼號》呢套電影？好浪漫啊，真係！點解鐵達尼號咁浪漫？因為鐵達尼號呢隻大遊輪上面，你喺呢隻大遊輪上面，你係乜嘢都唔使做嘅，除咗談情。淨係談情，唔使揾食，你話幾浪漫？淨係唔使揾食都已經浪漫死啦！迪卡比奧、奇溫斯里，一日喺隻船度唔使揾食，一日到黑淨係等食。所以鐵達尼號原本有另一個戲名就叫做《一段等食的愛情》。我等無牽掛的等，等早餐，等到食晏，到夜晚認真食飯。又開飯啊！又開飯啊 ！I'm the king of the world。Encore 呢浪漫咧，真係一聽到呢個浪漫就冇辦法嘅，係自然反應嘅。一浪漫 Encore， 人類就係咁樣。但係話俾大家聽，呢個浪漫係一個極限，就係叫做鐵達尼極限。男性同女性對愛情最大嘅分別係乜嘢？我話俾大家聽。男人喺愛情裏面最重要要求就係新鮮。嗱，唔係賣緊啤酒廣告嗰個。而女人對愛情最大嘅要求就係保鮮，真係好似啤酒廣告。我解釋清楚啲，男人對愛情就要不停咁樣揾一啲新鮮嘅對象，而女人就要不停咁要求同一個對象保持新鮮。所以你成日聽到好多女人同男人講得最多嘅一句説話係乜嘢？你對我已經唔係好似以前咁，係咪？每個男人聽到都拗頭。我識咗你2個禮拜到啫嘛，我點解對你唔係好似以前咁啊？唔通我以前識得你，我唔記得咗，然後又走翻嚟又識翻你？識得好耐嗰啲又死。阿姐，我識咗你成世人啊！你成世都喺度同我講，我對你唔係好似以前咁。唔通我前一世識得你啊？冇可能噶嘛！個喇嘛話咗我前一世係張凳嚟㗎，仲係一張摺凳啊！我唔多同人傾偈㗎我。各位，究竟啲女仔所謂嘅，你對我已經唔係好似以前咁啦。嗰個以前係幾時？係幾時？嗱，值回票價呢個答案 OK， 就係當你啲男人認為佢哋最新鮮嗰陣時，科學啲講就係頭3日。你溝佢頭嗰72小時，喺頭嗰72小時之內，啲男人會開行佢個浪漫嗰副 turbo， 做盡佢餘下所一世人都做唔翻嘅行為。佢可以對住個大海教你吐口水。你又覺得哎呀好浪漫啊，教我吐啊！哎呀唔係嗱，呢篤痰嚟啊，口水係乜乜嗱，呢篤痰呢篤口水啊，唔係呢篤口水呢篤痰，哎呀好浪漫啊！但係一過咗頭呢72小時，呢個男人唔會再覺得個女人新鮮，而個女人就會開始覺得呢條友仔需要保鮮。而鐵達尼號之所以咁偉大，就係大家都過唔到72小時。根本唔俾機會個男人覺得個女人唔新鮮，浸瓜佢。你見住個男人跌落海，啲水好凍啊，地地震啊，佢都仲會讓個浮板俾個女仔，點解？因為佢副推保仲開緊。唔緊要，你用我唔凍，你用咁新鮮。但係佢更加偉大，喺條女人面前浸呢個男人，唔係一般咁浸，喺啲接近0度嘅冰水嚟去浸佢。哇！咁樣有乜辦法唔保鮮？所以好多女性同我男朋友睇完呢套戲，都忍唔住眼濕濕嘅出嚟，係咁望住男朋友。因為你死咗幾好咧，真係。
咁多人浸死你唔死嘅嚇？睇完戲仲去邊啊？不如去游水啊！趁天氣凍啊，係咪咧？鐵達尼極限，即係話你聽，你愛情好難過到72小時，除非你有好深厚嘅哲學根基。我覺得人世間最 marvelous 嘅各位，當然係男女之間嘅關係啦，啊，因為大家都知道㗎，男士係自古以來最大嘅嗜好就係講大話啦。我哋每日都培養，啊，會喺呢方面都擺好多時間。而女士就自古以來係攞隻牌講大話。乜嘢叫做化妝？化妝就係你個樣講大話。你隻眼係明明嚟到呢度就停㗎啦，你唔知搽咗啲藍藍綠綠乜鬼有孔雀石綠啊，佢仲有得去㗎噃。啊！你個鼻喺正面睇咧就有一個正常嘅鼻，喺側邊睇你唔見咗㗎噃。你塊面好開揚㗎喎，冇遮擋喎，正面睇翻喺度突咗出嚟，咁睇又冇，咁睇又有，你塊面令到我思覺失調啊！各位女士，你哋明唔明乜嘢叫做化妝嘅？最緊要係咩叫化妝？化妝就係你落咗妝，我仲認得你就叫做化妝；你落咗妝，我唔認得你，嗰啲叫做喬裝。係啊，大家成日翻屋企有陌生人，點解咧？邊個你？我咪同你一齊入嚟㗎啦！你唔好笑得太開心咁，唔覺意出到隔離塊面啦。OK， 化妝唔緊要，大家都知下化妝用 make up， 我哋其實都好習慣啦 make up。問題而家好多女士唔係整俾個 make up 你睇㗎，佢俾埋個 making of 個 make up 你嘆，一食完飯就嚟㗎啦嚇，抹完嘴咁就成副架生哇！你唔明啊？你化妝唔係為咗呃我嘅咩？你做乜俾埋個 making of 我睇？你不如唔好化唔化妝冇禮貌啊嘛！即係點啊？即係你唔化妝有個冇禮貌嘅樣嘅，即係你化妝就好地地，識嗌人早晨，食飯未啊？即係一唔化妝就咩啊？講咩啊？你差人大晒啊！唔好搞我啦！我冇化妝啊！我自己唔敢面對自己啦！冇禮貌嘅樣嘅。各位，我認為真正冇禮貌係咩咧？文味嘅真係冇禮貌。文味咧咩意思？文味你真係侮辱我嘅視覺功能啦！即係我係睇唔到嘅，我係分唔出嘅。啊幾好嘅噃，你條眉冇毛嘅嗬？咁我咪睇唔到你眼眉咯。根本文眉係應該叫做禪眉，有一條冇毛嘅眉。你話幾禪咧？阿大師都俾你考死嘅真係，冇毛嘅眉，阿彌陀佛，諗唔明啊！跟住你又發覺佢有雙冇毛嘅腳，然後你就明白棘手嘅真正意思啊！即係佢對腳呢邊摸落去好平滑嘅，呢邊摸翻上嚟棘住，呢個咩嘅自然現象咧？你唔明點解會咁咧？直到你摸到自己下巴。哦，原來嗰晚黑媽媽，我係唔覺意摸到佢下巴，個下巴真係長，真係。跟住你又發覺佢哋發明咗一個 bra 喎，個 bra 好犀利嘅，即係只要你唔怕逼傑，你就可以有一條罅。係，咁出嚟行，跟住有條罅防下身係嘛？呢個好明顯係一個古惑仔嘅所謂。呢個係應該叫做古惑 bra， 或者叫做老千 bra， 但係佢哋叫佢做 Wonder Bra。跟住你就明白，唔怪得知當年嗰個神奇女俠咧，個女超人咧，點解叫 Wonder Woman 啊 ？Wonder Woman 有條罅，她用 Wonder Bra。然後跟住佢哋會整形、整容。咁呢個算唔算係講大話咧？大家認為嗱，整形整容係即係換零件咧，換零件就即係唔係原廠㗎啦，係咪先？咁但係有些少爭議性，我認為呢樣嘢嗱，各位，因為通常咧點為之講大話咧？即係你買部車俾我嚇，你部明明係法拉利，但係你換晒啲普通打康打零件賣俾我，咁講大話啦。但係通常又唔係喎，通常佢哋係佢原本就係康打、Toyota、Isuzu、Honda，就整個法拉利嘅車頭燈，
林寶堅液嘅美液，好連接嘅大包圍，咁又好似 OK 喎，好似又唔係好算係講大話喎。所以我係認為換零件嗰位係唔算講大話嘅，即係如果嗰位女士係表明嘅保養期，佢有冇可能話個保養期俾你聽咧？冇可能。你同佢唔係好熟，你連佢有冇補過牙你都唔會知道。我衰嘅成問有冇補過牙都有㗎。但係問題係你一旦同佢太熟，就一切都太遲啦。阿姐啊，你用我啲鬚刨啊睇都唔緊要，即係你可唔可以淨要嚟剃腳毛咧？乜所謂啫？乜分別啫？又話人哋棘手，有冇可能？冇可能！我話俾大家聽，地球上冇一個男人見過一個女人剃胳肋底毛。女人喺呢方面係乾手淨腳到，我由細到大，我以為男人同女人最大嘅分別就係女人係冇胳肋底毛，而佢哋係好驕傲，即係男人影相你會笑，女人影相又笑，好驕傲，雙龍出海。然後我最近先發覺原來佢哋唔係剃胳肋底毛，而佢哋係有種器材係掹胳肋底毛嘅。即係所以女人做間諜係最厲害，佢唔怕逼宮㗎，佢呢樣都頂得住，你燒佢都唔驚嘅。你開始明白點解咁驕傲啦？我唔怕痛嘅，我咪超人咯。然後各位講埋咁多啲大話嘅後果係乜嘢？個後果就係有一日你唔覺意行過沖涼房，你講好笑，乜你胳肋底有毛啊？做乜你胳肋底有毛？你條眉有冇毛啊？然後我喺櫃桶揾到話你換咗零件，然後未俾錢。你係咪地球人嚟㗎？各位，呢啲咧都只不過係外表嘅大話，我覺得其實係好小事。最嚴重嘅係佢哋講咧內在嘅大話。即係你啱識一個女仔咧，有陣時會發覺佢基本上好健康，傷風咳都冇。但係你識耐咗，你會發覺佢成日頭暈身痛啦，呢度熱啊，嗰度痛啊。呢啲都唔緊要，最緊要係佢病得好神秘。你問佢，你係咪你哋即係一個月有一次嗰啲啊？唔係。咁係咩？唔知，咁不如睇醫生啦。唔睇，咁但係你痛喎，唔痛。女人係唔肯睇醫生㗎喎，好多女人。我諗咗好耐，我都唔明點解佢哋會咁。終於我發現，因為一個患咗以為應該係話以為自己患咗絕症嘅人，佢係唔會想睇醫生。好多女性由於佢複雜嘅生理結構，同埋主要係佢唔能夠接受自己咁複雜嘅結構嘅嗰種結構。好多時哪怕只係一個小小嘅人，乞嗤，佢就同你講啦，你放心，有咩事我自己會離開香港，我唔會連累你。你傷風啫係嘛？你唔係販毒係嘛？你唔明啊？咁不如睇醫生啦，唔睇。咁但係你傷風唔傷，佢係咪覺得我俾唔夠 attention 俾佢？係咪因為我啊？唔關你事。嗱咁啊又唔關我事。你又話自己又冇嘢，咁我唔理你㗎咯喎，唔使理你。Marvelous， 真係夢一般嘅女子。係啊，佢哋真係發好多夢啊，而佢嘅夢係同你啲夢完全唔同，嗰啲夢係好逼真嘅。依時萬七彩杜比音響最緊要，係佢哋有味道嗰啲夢，佢哋係聞到嘢㗎，呢啲好真啊，因為佢哋有一半嘅夢係夢到你對佢唔好。我仲記得啊，你喺個夢裏面鬧我嗰陣時，你係有口臭嘅。而佢另外一半嘅夢係夢到你對佢好好，你仲真，因為佢醒翻會同你講，醒翻之後見到你，我情願翻去發夢。咁你可能翻去發夢又夢到我對你唔好咧，使乜翻去發夢啊？你而家咪對我唔好咯。咁我而家對你好啦，好唔好？都唔夠夢裏面咁好。Marvelous， 各位女士嚇 ，Marvelous。但係你哋唔夠男人咁 Marvelous。我由細到大，我有個阿叔就教我男女相處之道。佢教我佢話，主要男女相處咧係3句説話啊。第一句咧佢話：子華你記住啊，女人係乜嘢？女人就係食飽乜瞓。女人食飽啲咩瞓咧？食飽安眠藥瞓。嘿，我講緊女人係做3樣嘢嘅啫。女人就係食飽乜同埋瞓。我俾個 tips 你哋，所有女人都係雞啊，唔係嗰啲雞啊，係講緊正常真正農場嗰啲雞。你諗下，農場啲雞食飽同瞓之間中間，佢哋做乜嘢？係喎，
梗係唔係話一食飽就直去瞓嘅噃，成日咁長佢哋做咩咧？咪係咯，你就係唔知佢哋做乜嘢。女人就係食飽，瞓好危險啊！但係唔緊要，你唔好俾佢哋食飽就冇事。所以第二句急嘅就係、女人100歲唔死，唔好俾飽飯俾佢食。所以大家明白點解基本上大部分嘅人瑞都係女人嚟㗎嘛？係啊，100歲唔死都冇飽飯食喎。我100歲前你話點會死啊？我今年咧就104歲，又食咗4年飽飯，哎呀，真係和味啊，好好食啊，真係。我唔過200歲，我唔會死啊我。細伯，100歲唔死都冇飽飯食，係咪真係太殘忍啊？咁佢一死我即刻大排筵席啊！都死咗啦，係嘛？咁點食啊，細伯？我唔係為佢啊，我為我自己啊！嗱，男人最高嘅境界就係第3句：發達升官死老婆。啊！唔好聽錯，唔係話發達升官殺老婆，唔係。我係講緊一個完美嘅女人，就係識得喺佢個男人有權有勢有財有錢嘅時候，自己忽然之間無端端死咗。細伯，咁係咪真係太殘忍啦？發達升官死老婆，你懵啊你！我話你聽乜嘢叫做真正嘅殘忍？真正嘅殘忍就係發達升官陪老婆。哎呀，老哥，好耐你終於發達，有時間翻嚟陪我睇大長今咯。我發達為咗翻嚟陪你睇大長今咩？我發達係為咗可以捉下大長今嚟陪我啊嘛。Marvelous啊，男人啊！我呢位阿叔未死嘅，邊位女士有興趣介紹你識？最緊要係佢呢種精神仲未死。但係而家新嘅一代咧，新嘅一代嘅男士好啲啊！新嘅一代嘅男士咧講究咧係3不嘅主義。OK， 我哋對女性基本上係3不。第一，我哋係不主動；第二，我哋係不抗拒；而第3，最緊要咧，我哋係不負責嘅。不主動、不抗拒、不負責，成唔成立咧？問題係嗱，不主動，咁你不主動，咁即係要對方主動啦。嗱，我唔知在座嘅男士你哋點樣，我係叫做咗咁多年人啦，家陣係叫做埋明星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唔使咁靜嘅。OK， 明星喺邊度 ？OK， 真係冷漠到咧，真係。OK， 準確啲。得啦，太遲啦！呢童年陰影咪咁嚟咯。我知呢樣嘢係4個字啦。總之今時今日我能夠達到係好熟口面，係咪？我接受到。冇所謂啦。OK， 係啦。總之我做咗咁多年好熟口面啦，而家講真，我都從來未試過話我唔使主動，有個女仔好主動直接同我講我中意你。從來冇，最接近嗰個係點？都係即係有時喺街邊都會有啲女仔走上，我阿媽好中意你，啊我姨婆好中意你，開燈，你嗌多次啊！開唔開燈啊？你夠唔夠嗌多次？啊？開燈冇咗啦，熄燈就做咩都得啦，係嘛？開燈唔見咗，早過年睇到下半場面，快啲俾佢發現死嘅人。要住我尾啊，強吻我啊！通常都係咁啦，大家都見到啦，實例證明真陰功。咁你話真係世界上當然啦，除咗我哋話，究竟有冇各位認為係真係唔使主動嘅男士嘅呢個世界？有冇？有冇在座男士覺得自己係唔使主動嘅男士？拍拍手。開燈！竟然喺邊度？指佢出嚟喺邊度？大膽喎，大膽狂徒！嗰位係嘛？黑衫嗰位，你隔離嗰位女士識唔識㗎？你又唔識佢，咁隔離我哋一個人嚟嘅，你唔使主動嚟有咩作用啊？你唔使主動就係單身一個咯。我從不主動，所以好寂寞。但係有能夠不主動嘅男士嘅各位，我老友阿傑有一個不主動嘅人。你每次同佢過一次馬路咧，佢會話俾你聽，對面有個女仔想向我求婚。唔好啊，過條馬路啫。睇到嘛，嗰啲係咁望住我啊！
咁望，係咁嗲，搭堂搭到佢啊！而家唔敢望啊，而家耷低頭啊，點解？啊，點解？佢一望到眼，你細望唔低啊！望去嗰邊啊，嗰邊係咩啊？教堂啊，但成個婚紗樣出晒嚟啊！係有不主動嘅男士，各位就係嗰啲自己主動咗都以為自己冇主動嘅。我老友就係啦。OK， 我當你能夠不主動啦。OK， 而家係嗰個咩？林志玲對你好主動啦，好未？啊，咁你點啊？不抗拒咯，係咪？不抗拒即係咩意思啊？各位，不抗拒即係你接受，但係好唔緊咯，啊，好瀟灑，老蕭。我話俾大家聽，男人只係能夠對一個女人咁老蕭，就係佢阿媽。阿媽問你：阿仔飲唔飲湯啊？是但。你識我第一日我已經係咁啦。哎呀，睇熱啦，啲湯熱啦，唔飲啦。係咪？即係如果而家調翻轉係林志玲問你，不如今晚嚟我屋企好唔好？你係咪喎？是但。但係我屋企好熱㗎噃，熱啦，嚟啦。你有冇咁老蕭啊？你係會講是但，你唔單止講一次是但添嚇。林志玲打電話喺台灣打俾你嘅，志玲，特別真，好啊，是但，你呢頭放低個電話，你嗰頭攞翻起啦。旅行社話即刻幫我 book 張機票去台灣。咩旅行公司啊？咩台灣公司？咩航空公司？是但啦。咩價錢是但啦？咩出口位走廊位啫是但啦。你直情係興奮到呢頭，你放翻低個電話，你先醒起，我咪就喺台灣。你買咗張機票由台灣飛去台灣，你都亢奮到你唔理啦，你直接衝上去林志玲屋企，林志玲咧就喺門口等緊你。哎呦哦，真的哦，對不起呢哦，就是呢哦，我的那個冷氣哦，它就壞掉咯，就是今天不行咯哦，不如改天啦。你有3個選擇 ：A 回頭就走 ，B 破口大罵 ，C 你忽然識得整冷氣。你會揀邊個？我由隔離街搭飛機過嚟㗎，你話俾我聽，你冷氣機壞咗，叫我走。你話我聽，你個核子反應堆壞咗，我都識得整㗎。這裡有沒有西巴拿？沒問題，西巴拿行啦，這個核子反應堆它自己有反應㗎啦。最主要我有反應啊！不主動不抗拒係不成立。各位，男人唔係不主動，係成日都蠢蠢欲動。唔係不抗拒，係不能抗拒。我哋唯一比較可以做得到就係不負責。不過新一代嘅男士又好少少，新一代嘅男士講究係南美嘅精神，因為根據統計，大家知唔知道全世界最快樂嘅男人就係喺南美洲嘅哥倫比亞嘅男人。係啊，佢哋講到明，佢哋能夠咁快樂，因為有3個秘訣。第一係獨身，第二多性伴侶，第3夠瞓。好難做得到喎，其實你啊！